喂，车仔，我送去边啊？我收工噶啦。我想去愉园路，顺唔顺路啊？好啦，做埋你单生意啊。唔该你。陈真，小心，睇你来者不善。上海咧，有边个唔俾面个老人家？究竟边一个会杀佢咧？
陈真讲过，话啲凶手全部蒙面。蒙面？蒙面即系怕人认到啦。咁会唔会系我哋之间其中一个人啊？喂，金师傅，你咁样望住我，即系话我做嘅啫。或者有人想谋住武术总会主席嗰位都唔定啊！喂，好咯噃，我而家身为武术总会副主席，你咁样讲即系话我做嘅，你唔好唔记得，上次你班徒弟打伤我班徒弟，我都未同你计数。如果唔系我俾面全叔，我一定唔会放过你。今次好啦，你借呢次机会喺度含血品人。咁而家我话系你咩？咁你做咩望住我？你敢认啊？我唔认。想点啊？你想点啊？件事都未查清楚，何必自己人打自己人呢？唉，差少讲句啊吓。陈真话。凶手所用的是日本功夫，所以我相信是跟日本人有关。嗱，计我话咧，我哋之中有个人是最大嫌疑的。边个？日本人不过系烟幕嚟嘅啫。全叔死之前，蔡六根揾过佢，叫佢唔好插手收购工厂的事。嗱，莫非？喂，白鹤天，你即系话我哋啫？喂，蔡师傅，你哋青帮喺上海有咩事做唔出噶？冇错啦。全叔死咗，就冇人阻止你哋收购封锁，而你哋咧，亦都可以借助青帮嘅势力，坐埋武术总会主席个位。你哋唔好等等等等，够胆放马过嚟啊！快啲讲啊！唔该，许师傅，冷静啲，请坐低，请坐低。各位师傅，边个系杀全叔嘅真凶？到而家都系靠推测嘅啫。喺未有确实证据之前，希望大家唔好妄下判断，免受误会。如果俾我知道邊個係兇手，我一定唔會放過佢。冇錯啦，我都唔放過佢啊！你哋要記住，你今日講嘅嘢，你要負責任。師傅，師傅，都係我冇用。保護唔到全叔，你唔需要怪責自己，因為今次根本都唔關你事。其實今次全叔嘅死，我要負責任，因為當初係我帶勁孫揾全叔出面幫手解決工程嘅問題，為咗對全叔有交代，我一定會捉到個兇手。石真。你同我话俾兄弟知，叫佢哋喺呢段时间之内，千祈唔好多管闲事，凡事要忍，要以大局为重。师傅，系咪会有咩事发生？我只系觉得整件事并唔系我哋表面睇嚟咁简单。各位 YouTube 的观众朋友，我是黄志文 Mandy， 我是六号六号明啊，即刻 subscribe 欢乐 APM YouTube 频道这个 channel 就可以收看精选的 TVB 剧集啦。还有英国的观众朋友，我们最近新出了一条专为你们而设的 YouTube channel TVBJUK， 将今年最精彩的剧集带给你们，记得 subscribe 啊。